好嗱，睇翻而家拆咗出嚟，兩把換咗，呢度一把，呢度一把。講我而家開電測試一下，因為條線太短啊，入唔到嚟。講頭先我想嘗試度電壓，入咗去之後就冇辦法度到嗰個電壓。講我哋依家只能夠放翻出嚟去測試翻俾你。我個塔標咧，唔見咗塔標嘅，我個塔標。好，我哋而家開機。好嗱，睇翻風扇係轉嘅，呢隻邊呢把啊都係轉嘅，見到未？好啦，兩把已經搞掂咗。好嗱，講我哋而家再測翻部機嘅電壓是否正常啊嚇？第一組380冇問題，第二組380冇問題，第三組380冇問題。講而家輸出端嘅，我哋而家度翻個輸出端，551伏電壓。好，咁嗱。上部機嘅電流輸入到輸出嘅電流都係屬於正常嘅。咁我哋就而家睇翻，好啦，咁我而家熄咗，重新裝翻上去就搞掂㗎啦，老細。